好嗱，繼續係關於電場的問題啊。呢部分咧，我哋想睇咧，即係一啲大電粒子喺個電場裏面咧，佢會受電場嘅力啦。但係佢嘅運動方向同個電場啊，同佢受力嘅方向，或者同個電場嘅方向個關係會點樣咧？咁首先我哋要認識一樣嘢啊，個 electric field lines 咧係代表個粒子會受力嘅方向。嗱，呢度有個正電粒子 ，OK？ 呢個黃色呢條路線咧，其實就係佢最後行嘅路線，佢行嘅路線。如果呢個係正電粒子，佢所受嘅力嘅方向咧，就係個電場嘅方向。呢、这個就是電場方向的定義啊，係咪？嗱，如果我哋見到個電場大致上係咁樣嘅，咁樣去嘅，所以當個粒子喺呢一度嘅時候，佢可能受嘅力嘅方向係咁樣啦。喺呢度嘅時候係咁樣，喺呢度嘅時候咁樣。啊，但要留意一樣嘢咧，個粒子行嗰條路線咧，就同佢受力嘅方向咧，其實未必一樣嘅。OK， 佢行嘅路線其實就即係佢嘅運動方向最後走出嚟嘅路線，咁呢個其實咧就係我哋喺第五六課啦，即係講 force and motion， 講 Newton's law 嘅時候咧，大家應該都要有呢個概念，因為物體佢所行嘅方向咧，佢個運動方向咧，同佢受力嘅方向咧，唔係有一個必然嘅同一致性噶嘛，係咪？佢可以有時可以係一致嘅，即係佢向前行。個力亦都係向前 ，OK， 咁佢咪一路向前加速咯，即係個速度越嚟越快咯。但係亦都有可能咧，佢係向前行，但係個力係向後嘅。例如架車係剎車嘅時候 ，braking 嘅時候係嘛？咁呢個咪 deceleration 咯，即係話佢仍然係向緊前行，不過速度越嚟越慢咁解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講 circular motion 咧，就最近。講緊嘅 circular motion 亦都係一個例子啦，係咪？個物體行嘅方向同佢受嘅 centripetal force 就係向心力啊嘛，向心力向住佢圓心力，同佢嗰個運動方向咧，嗰、那個 velocity 咧係垂直噶嘛，所以咧嗰、那個物體冇辦法行直線啦，就彎咗入去咯，係咪啊？最後就 circular motion 咯。物件嘅運動方向同佢受力方向咧，冇一個必然嘅一致性啊！一定是相同的。同樣地，一個大電粒子在一個電場裏面，電場的方向你記住，電場方向是指這個粒子，當它去到那個位置的時候，如果粒子來到這個位置，它受力的方向就是這一個。粒子來到這裡，它受力的方向就是這一個方向，就是向著電場方向。但是當個粒子來到，譬如它來到這裡的時候，嚟到呢個位嘅時候，其實呢個粒子咧，佢係向緊呢個方向喐噶嘛。佢喐嘅方向同個電場嘅方向咧係唔同嘅喎。OK， 即係唔好諗住咧，佢嚟到呢度咧就即刻變咗向呢個方向行，唔係嘅，因為佢仍然有個 velocity 喺度。個電場呢個力喺呢個粒子上邊，只會產生一個結果係咩咧？會產生一個 acceleration。是向這個方向，而 acceleration 的結果有兩個可能性，一是改變它速度的快慢，其次改變它速度的方向，所以這個粒子在這個位置呢，它原本是行著這個方向的，它不能夠 keep 住直線行，所以由於它電場的力它就彎了，所以其實最後的粒子為什麼行了這條曲線呢，是個電場的力令它這樣的。好，我哋睇啲例題。Example 10呢度話有個 electron，OK？ 佢呢個 electron 身處一個 uniform electric field，uniform electric field 嘅表達就係 parallel lines，OK？ At the instant shown 喺呢一瞬間 ，traveling in the direction of the arrow V 啊，呢個 electron 咧係向緊呢個方向喐，呢個就係呢一瞬間。呢、這個 electron 嘅 velocity 嘅方向，
有一問題問，呢五個箭嘴，邊一個箭嘴表達咗咧喺呢一瞬間呢個電子嘅 acceleration？ OK， 嗱，如果你明嘅話咧，其實唔使睇落去，應該好快可以回答到呢個問題。加速嘅方向咧，就係同個物件受力嘅方向係相同嘅 ，F 等於 ma， Newton's second law， 係咪？個電子喺電場，所以佢會受電場俾佢嘅力。電場俾電子嘅力就係同電場方向相反，所以係一嘅方向。呢個就係個電子受力嘅方向，自然亦都係佢嘅 acceleration 嘅方向。OK， 所以嗱，如果成個問題只係問呢樣嘢咧，已經答完啦。個方向係一。OK， 嗱，當然。跟住大家可以再諗，最後其實呢個電子會點樣行咧？佢會點樣行法咧 ？OK， 呢個係佢嘅加速方向。這個 V 只不過係佢呢一瞬間嘅速度方向。嗱、那個意思就係咩呢？如果呢個電子係處於一個乜嘢都好嘅環境，個電場不存在。咁、那個電子就因為慣性原理咧，佢會繼續保持呢個方向，呢、這個直線方向行。但係因為呢個電場嘅存在，呢、這個電子會受一個加速喺呢個方向。呢、這個 acceleration 會點啊？會影響兩樣嘢。第一，呢、這個 electron 嘅速度嘅快慢會受影響，因為我哋睇到咧，其實大致上咧都可以有個 component 係向住呢個方向咧，即係話佢會加速嘅，會越嚟越快。其次咧，佢嘅方向咧應該唔會 keep 住咁樣，應該會西入嚟，係嘛？會 curve 咗入嚟。當佢 curve 咗入嚟之後咧，去到另一個位咧，嗰、那個 acceleration 仍然係向緊呢個方向。所以其實咧就好似一個拋物線咁樣，係嘛？就好似一個拋物線。好啦，第十一題。一個大電粒子，一個大電粒子咧係可以自由咁樣咧喺呢個均勻電場嗰度，均勻電場嘅表達平衡線嚇嚟到喐嘅。佢話咧呢個粒子咧喺由 X 出發去 Y， 以 start with certain velocity 開始於某一個速度。咁即係話佢開始嘅時候有速度嘅。而家想問咧 ，which of the path shown？ 因為咧有四條路線，1、2、3、4啊，係 possible 嘅。邊啲係 not possible？ 嗱，要我哋分析啊。好，將呢四條路線咁樣獨立畫出嚟。咁其實個加速方向咧就咁啦。如果你睇翻呢條路線咧，嗱，第一條路線佢傾向係彎落嚟㗎，係咪？係嘛？如果嗱慣性運動咁樣直線啊，直線上咯，咁一路咁樣上咯。但係而家咧，你睇到咧，佢一路咁樣 curve 落嚟，咁即係話咧，佢係因為有一個向下嘅 acceleration， 所以最後咧將佢彎咗落嚟。同樣道理 ，path two 人咧，其實就係好似 path 物線咁啫嘛，係咪 ？path 物線咧，最後佢彎翻落嚟就係因為有一個向下嘅 acceleration。如果個 path 物線最後彎上去咧，就因為有一個向上嘅 acceleration。呢個亦都係。嗱，大家睇到呢啲 acceleration 咧，同個 electric field 嘅方向咧，基本上都係 parallel 嘅 ，OK？ All parallel to the direction of the electric field。好啦，如果你比較下個 acceleration 同個 electric field 咧，喺每一條路線 ，OK？ 呢個同呢個咧，嗱個 E field 就係上而下啊嘛，呢兩個 case 咧個 acceleration 同 E field 嘅方向相同，咁呢種情況應該係發生喺一個正電粒子 ，OK， 即係嗰個粒子係正電，所以佢受力嘅方向咧就係向下，所以加速嘅方向都係向下。好啦，但係因為個題目冇話俾我聽個粒子係咪一定係大正電，可以係負電嘅，負電粒子咧應該就會發生喺呢兩種情況。個 acceleration 嘅方向，即係佢所受力嘅方向，係同個電場方向相反。OK， 所以所有路線咧都係